歡迎收睇今日格鬥睇真啲 UFC 324嘅賽後 review 啊！咁啊，我哋今日會講邊一場啊？主要係兩場比賽，但係就係今日嘅第三場啊 ，Waldo Cortes Acosta 對 Derek Lewis 嘅一場男子重量級 knockout 嘅比賽啦，同埋我哋嘅 main event Justin Gaethje 對 Paddy Pimblett 嘅。咁第一場Derek Lewis 對Waldo Cortes Acosta， 咁兩位都係 knockout artist 啊，咁但係個風格就自然不同啊。咁啊 Derek Lewis 就開頭想做好多主動性嘅 knockout 啦。但係就都係打唔中Acosta， 因為Acosta 都知道 Lewis 嗰個攻擊能力、knockout 能力非常之高啊，所以都非常之戒備嘅。咁後期就 Lewis 就唔係後期，比較早期就已經開始爆胎，咁就 Acosta 就開始食到個勢。開波我哋以為係佢會扮爆胎啦，點不知我哋去到 round 2發覺係真係爆胎，係真爆胎嘅。咁啊，爆胎呢家嘢就呃唔到啊 Acosta， 咁佢就最後就 knock down 咗 Derek Lewis， 再地下再加啲 ground and pound， 咁就第二 round TKO finish。咁啊，正賽咯 ，main event 嘅 Justin Gaethje 對 Paddy Pimblett， 我哋又睇咗啲咩？賽前就數據上大好似 Pimblett， 但係我哋自己都分析過，其實 Gaethje 嗰個破壞能力都係本身偏高嘅。咁我一開場第一 round 就出現咗一個 lock down。打低咗阿 Pimblett， 咁啊一輪保拳就以為差啲 finish， 但係都最尾就冇咩起翻身啦，冇事就咁。之後兩三回合都係我哋見到 Gaethje land 嘅 striking quality 係高啲嘅，俾出嚟嘅 damage 啊，睇下 Pimblett 塊面都知啊，即係履行咗佢嘅承諾啊，變做咩啊？肉醬意粉啊嗰啲嘢啦，免治肉醬係免治肉醬係啦。咁啊，都中間有驚險嘅畫面，就係輪到好似Gaethje去到第三、第四回合咧，有明顯嘅體能下降啊，仲中咗好多 Pimblett 嘅 uppercut 啦，同埋一啲個 knee strike 啊，係咁去到第四、第五回合都睇得越嚟越緊張啊。咁啊，雙方拳手都爆胎嘅跡象都 OK 明顯啊。係啊，雖然啊 Justin Gaethje 都係一如固往嘅jab 再加右邊 dip， 同埋每一次都係 dip 右邊。Paddy Pimblett 都 time 咗佢好多下。但係都 work 到去 round 5尾嘅。咁啊，其實 knock down 個畫面咧，唔止出現過一次，起碼有3次出現過嘅。咁啊，有好幾次咧撐啲 finish 嘅，咁但係最後當然係 finish 唔到啦。咁就最後因為 damage 始終係多啲嘅關係咧，咁啊判咗俾Justin Gaethje 啊，就攞到呢個男子輕量級嘅 interim title。咁佢係歷史上面第二。攞兩次 interim title 同埋一條 BMF field 帶，都仲未攞到 Unified Belt， 咁所以希望佢今年嘅第三個 quarter 對 Ilia Topuria， 我哋其實都好擔心佢會被 knock out， 因為 Topuria 嘅 knock out 能力真係好恐怖。咁我哋睇下係啦，今年嘅後半年啦。高 pattern 嘅 dip 去右邊，一定 Ilia Topuria 會 capitalize。係啦，一定係 left hook 㗎啦。我係 corner 都一定睇翻呢條片。10幾20次都有嗰個 deep under 係啦，咁啊主要就係我哋今日想 review 翻呢兩場嘅比賽嘅。咁記住我哋下個禮拜仲有我哋嘅 UFC 325 Open Mat， 冇錯，轉咗名啦，叫 UFC 325 Open Mat。Open Mat 係啦，係下個禮拜日2月1號嘅上晝9點鐘嘅。sorry 係10點鐘啊，10點鐘嘅。咁啊，記住嚟一齊睇下拳 roll 啊，係啊，想查詢資訊方面咧，記得 PM 我哋問清楚啊。係啦，我哋個人嘅 account 啦，或者係我哋今日嘅 MMA HK MMA commentary account 嘅都得嘅。多謝大家繼續嘅支持，我哋會3位繼續努力將呢個台發揚光大啊！好啦，拜拜。收工。